大家好，嚟個大市分析11月5號啦，已經咁個股市啦、美股啦高位回調啦，正如我上星期即係前兩日嗰段片講啦，咁就回調啦，補翻個裂口啦，跟住 Bitcoin 咧其實跌穿咗上升通道，就開始睇弱㗎啦。咁我哋睇下我哋依家個股市有啲咩情況啦。好，咁睇翻 S&P 啦，嗱，咁其實正如所料啦，嗱，之前依家係上升通道嚟㗎嘛，係咪？我哋放大啲幅圖啊，咁佢依家就係呢個突破嗰個位咧，依家跌翻落嚟啦，就 retest 啊。咁今日期貨咧，有人問啊，點解跌嘅咧？咪跌到合理啊！呢度咧上升完之後，1、2、3、4、5日都喺度壓下壓下冇力嘅，咁回翻落嚟，上次咪講啦，一去到呢啲位，嗱，你期貨上次咪講咯，我講中咗啦，我哋係咪啊？呢啲位你又要買咯。咁你期貨買咗之後，咁你依家其實你要食嗱，你短炒 swing trade 你要食㗎啦。頭先佢跌咗落嚟啦呢度，咁你上翻嚟邊個位啊？呢個位咯，好清楚㗎，冇力㗎上翻去。佢呢個跌得好急，咁啊回翻嚟呢個係佢成個波段嘅0.618嚟嘅啫嘛。咁你啱啱一開市就係咁㗎啦。嗱，咁啱啱轉咗冬令時間啦，香港時間10點半先開始。咁其實依家就最考你技術型嘅時間啦。嗱，咁亦都係上次段片我記得咧，呢啲位跌㗎啦，咁結果真係跌咗落去啦，係咪？所以你識得睇圖表嘅就要上我個課堂啦，呢度買下廣告先啦。我唔係成日賣，唔係好多人上咁呢次，咁但係唔緊要啦。如果開唔到，我就會extend 唔開住啦。咁其實都係教翻啲課堂技術嘅嘢嘅啫。咁聽我呢個普通分析都得嘅。咁就有興趣就報啦，或者 PM 我。嗱，咁依家講翻啦，咁呢幅期貨圖啦，期貨圖就係頭先今朝10點鐘就打咗嚟啦，咁啊補翻啲裂口啊嘛。跟住上次咪講啲位嗱，見 exactly 呢條虛線啊，佔翻前頂咯。咁佢都係最強嘅指數嚟嘅啫嘛，係咪？咁而家升咗上去，嗱，咁呢度回咗上去呢個位，你短炒咗買期貨啊，買 CFD 啊，買call 啊，贏咗嘅。頭先我哋一開市我都搏一搏啊，呢個位都買咗一啲 call 贏咗幾千蚊咁樣啦，係啦。就係 option 操作，咁但係啲風險好高嘅，即係唔係咁成日都會中嘅。但係只不過呢啲 pattern 就太 common 啦，咁啊一嚟到呢啲位我就覺得佢買我就買上去咯，覺得佢唔會再咁容易跌穿，因為你個 P-market 已經跌晒出嚟啦嘛。但係除非今日突然間嘣嘣嘣股災啦，我又睇唔到啦。我只係覺得正如之前嘅分析所料，佢沿住上升通道中續係有反應啦。嗱，咁今日去到呢啲位，依家開始咗個半鐘啦，我諗冇人知會點㗎啦。係啊，咁亦都唔會理佢後續如何啦。佢可以回調呢度嘅 retest 翻6798再上翻去都得㗎。咁我唔理啦，我就係食呢一波嘅。係啦，好，咁完咗啦，啲美股呢度S&P 咁只係話俾你聽。弱勢咗咯，係啦，咁佢回調呢個位，跟住喺呢度咧橫行再升咯，可能佢橫行一段時間，結果去翻呢啲6741，即係呢個下跌通道咁樣，佢根本就係畫埋俾呢個櫃啫，其實就係咁咯。我覺得最撚尾磨嚟磨去都係咁咯，係啊，咁中間有啲力量嘅有陣時，咁如果去到呢啲位，我會再買上咯，係啦，即係短炒。咁你依家係短炒㗎啦，冇乜特別嘢好講㗎啦。跟住睇下啲大股啦，Tesla 啦，嗱 Tesla 其實尋日幾好嘅，呢度突破咗，係啊，呢支陽燭之後咧，你問我咧，我中意收穿咗先買嘅，但係我明有啲人喺中間呢度買咗啦，我諗唔緊要嘅，但係點都好，佢依家係一種強勢嘅形態 consolidate。咁但係呢度做咗假突破啦，你唔好再買上啦依家，即係尋日做咗假突破，唔係咁好嘅。咁今日跌翻嚟啦，咁佢可能呢度係成個410至到469喺度橫行㗎啦，可能我哋唔知佢點。嗱，咁淨係知道嚟緊佢有個投票啦，睇下 Elon Musk 嗰個唔知超級貴嗰個薪酬係咪可以成功啦。咁 Elon Musk 呢段時間就好醒目嘅啫，promote 自己啦，然之後再玩嘢就話啊，如果你哋唔選我做 CEO 嘅，
唔投呢個方案嘅，我就會唔會全心瞓身落去㗎啦。咁但係投之前咧又放風，又話我哋依家有咧咩識得飛嘅車做出嚟，有啲新故仔咯喎，咁咪爆上去咯上。嗱，其實依家圖形依家咁嘅勢咧，會爆上去嘅機會大啲嘅，同埋你 Elon Musk 咁多年啦，你換第二個 CEO，我唔識啦，除非個人又驚天地一鬼神，好出名好勁啦。咁我諗 Elon Musk 就係個 Tesla 嘅 icon 嚟嘅啫嘛。Tesla 其實電車冇前途㗎啦嘛，只要揀新嘅嘢、新嘅 idea 咁先至有用啦。咁我覺得仲要 Elon Musk 喺呢一個牛市週期，由2020大家開始識佢嗰陣時，熟悉佢嗰陣時，佢都係一個精神領袖嚟，咁一啲諗一啲好超前嘅嘢，起碼有市場 buy 啊嘛，係咪？咁我諗佢如果再上去，就會破頂啦，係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美股全部急跌嘅，就另計啦。但係我哋唔知，觀察住先咯。依家係個好難玩嘅市場，大家要 understand 啦。咁回調望一望納指啦，係納指咧其實都唔係話可指好差。正如呢條呢條 chain line 其實好有用啦，你見唔見到啊？頂住。咁你話呢個係咪一個真係重要個位會反彈咧？冇人知。但係假如你今日喺個低位條線嗰度買咗，咁你咪如果你可以短炒嘅，咪食少少啦。去到嗰啲位，如果你冇食到嘅，你去翻你個低位，你都要咧 stop 咗佢㗎啦。係啊，因為如果佢跌深啲，就會跌到好金㗎啦。所以我覺得唔買都冇所謂嘅。係啊，咁你嗰啲 QQQ 如果要買喺呢個位咯，跌穿翻234嘅，咁你都要就人㗎啦。係啦。咁我唔講啦，其實個市係唔靚嘅，全部都唔靚。唔知點解今日突然間跌得好勁啦，日經都係咧跌得頗為大力嘅。咁喺個高位出現一啲咁大力嘅跌宕咧，我覺得係唔係好嘢咯？係啊，嗱，即係呢個日線圖啦。咁佢突破咗跌翻落嚟，但係又咁講啊，佢突破咗咁，我就好希望佢回測啦。即係依家全部圖都係咧好強勢，佢個上升通道喺度行，呢個其實你唔使理佢咯。我諗我哋唔再睇啦，呢個上升通道算啦。佢個上升通道突破完之後 retest 翻，咁再上咯，咁係好勁嘅個市。咁你之前都跌過咁大支陰燭啦，係咪？啲姿勢咁多，我諗佢都係悶，都係上落咁樣咯，係啦。咁總之呢條 chain line 畫長啲咯，我覺得佢唔跌穿都係強嘅，就係咁啦。咁講埋恆指啦，嗱恆指就好明顯啦，係一路講嘅橫行啦，係咪？咁上次都講咗啦，呢度佢嚟咗個成個波段嘅0.618，呢度一路上升都好大力，好嘅 high 加 low，突然間一日 gap down 落嚟，好大力嘅喎。咁回翻呢個618，呢個618係要關注嘅。你如果下邊抹上嚟呢度就要食糊啦。咁佢跟住接住兩支大陰燭，跟住有支陽燭，一支陰燭。其實一到你問我咧，會再跌落嚟嘅機會好大嘅，即係你咪跌翻245咯，係啊，即係我覺得技術面都合理嘅，618去到負618都合理嘅。咁綜合嚟講，其實佢會點咧？咪喺呢個大型嘅上升軌嗰度行嚟行去咯。可能呢個位有支持嘅，可能我又可以上翻去啦。又或者佢跌深啲都得㗎嘛，跌到呢啲位嗱，如果跌到呢啲236、237咧，我會買咯，會買翻騰訊啊、阿里巴巴嗰啲咯。其實我覺得最終都係恆指都係最尾都係升翻啲大股㗎啦。因為老實講，經濟面香港唔係咁靚啦，咁但係唯一最有前途將來幻想嘅都係啲中國式嘅 AI 股，我覺得係啦，即係話俾你聽，我覺得最終都會上去嘅。不過有一個回調係好合理啦。嗱，依家呢個綠色呢個區域係一個好明顯嘅支持阻力區，而呢度有條 chain line 嘅，我覺得值得留意。即係235嗰啲，如果有一日嗱，依家都259啊，跌2000幾點嗰陣時，值得留意。同埋你呢個位 put 都好嘅，你問我，如果你依家呢個位 put 咗咧，好明顯啦。咁你守呢度得㗎啦，你守264都得㗎啦，你守500點，係啊。如果你驚嘅，你就守高啲啦，
唔應該266565659㗎啦，係啊，唔應該喺呢個位㗎啦，跌翻落去咯，即係你可以做一啲 put 個 option 做一兩個月跌翻落嚟呢啲位就食咗佢咯，其實係機會嚟嘅，係啦，好。咁跟住就美股講咗啦，嗱其實全部都有回調嘅。今晚唔知你依家第一日 gap 記住啊，美股第一日 gap down 咧，佢唔係邊日彈翻上去㗎，我哋唔知嘅。咁依家全部都係轉弱㗎啦，係啦。咁你唔好咁進取，所有大股都差差地嘅 Meta 又好核突啦，係咪？上次嘅成績我唔知講咗未咧，嗱咁其實所有成績都唔錯嘅，係 Meta 啊，其實係有咁喎。你大家要留意一樣嘢，呢個新聞就係所有大公司咧都再發債啦，Meta 發債啦，Google 再發債啦，佢哋嘅投資喺 AI 層面已經係好大嘅，佢哋要發債再集資喎，好癲喎！嗱咁其實我睇一段新聞嘅，有喺度講，其實咁多間咧，得蘋果冇搞嘅喎。咁如果真係 AI 真係一個鑊嚟嘅，一個泡沫嚟嘅，投資咁多嘢係得不償失嘅，可能蘋果就係獨善其身冇嘢嗰間，因為佢冇乜點投資嗰啲 AI 嘢㗎嘛。其實我開始諗通咗，之前成日鬧啊 Tim Cook，諗下佢隨份有正，我守住間公司嗱，我盤段仲係賺咁大現金流，仲係我靠賣電話尾寫，雖然個生意有啲單獨。咁我唔知點解啦，佢賣咗咁多年個 iPhone 仲係好，仲係要賣佢啦大家。咁但係佢冇咁多投資 AI 嘅嘢啊嘛，唔緊要㗎，我冇落後，其實我有 cash 啊嘛，我咪當你哋邊個成熟 model 成熟咗，我咪俾錢用你個 model 咯，即係好似以前用 Google Search 咁，我俾錢你啦，每年俾 Google 百幾200億俾你咯，我用到咪得咯，係咪？我啲 device 配合到咪得，咁最終你嘅 AI 點勁都好，你都有個 app 都有個 API，我 call 你咪得咯。你哋自己 invest 啦，我買你 service，可能真係好事喎。如果自己搞咁多嘢，你個個都好似 Nvidia 黃仁勳咁勁咩？係咪？嗱咁你見到嗱，仲有呢個喎，佢周線圖咧開始核突啦。今日見到呢個咧一陽一陰，我成日教大家睇個 pattern 咧。Nvidia 1:1到咗之後，其實呢個開始差，會去翻160㗎啦，我覺得。即係呢個樣咧，你日線圖都核突啦，係咪？我覺得佢開始會回翻跌翻落嚟嘅，係啦，呢啲位你唔好再買上啦，你等佢回嗱，回翻你問我180之後再睇個環境 OK 我就再買上，即係如果冇再差嘅話，咁最終如果152你值得再買㗎啦，我覺得2627都係個牛市，咁但係先經嗰啲浸180嗰啲位先咯，係啦嗱咁唔隻長談啦，但係都我想段片13分鐘嘅段片短啲啦，咁講埋個 Bitcoin。嗱 Bitcoin 咧今日已經咧，我之前講，因為呢個上升趨勢未穿啊嘛，今日終於穿咗㗎啦。咁穿咗會點咧？一定係97,000嘅第一關。佢咧穿咗之後咧，咁大力咧，佢一定係回一啲位再跌㗎啦。咁你咪依家其實 Bitcoin 開始好炒㗎。你見到佢回咗㗎啦，有啲嗱呢度跌咗，今日。星期二凌晨跌咗，跟住咧上翻落嚟再跌，跟住咧呢一支巴回咗㗎啦，再落嚟再跌，你都未必有機會俾你回到再買嘅，佢小時圖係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咁啦，你咪等佢跌咯。佢嗱，只話俾你聽，如果 Bitcoin 都跌，所有都開始跌，黃金又跌，股票又跌，啲人開始食糊咯，我覺得。咁你好多人話 Bitcoin 係咪熊市，我都唔 care 老實講，我睇圖表啫嘛，係咪？咁我淨係知道全部都弱㗎啦，你咪 put 咯，全部都係揾位 put 咯，呢個時間你唔好再買上啦，係啊，因為呢個橫行跌咗啦，咁呢個橫行上面嗰個橫行跌咗嘅1:1係幾多啊？exactly 呢個位咯，呢度係咪？佢跌到去967㗎啦，咁呢個位咁亦都。呢個係個成個升段嘅0.618嚟㗎嘛，係咪？但記住呢個 range 㗎，我諗咧97至938咧都係㗎。我覺得如果係咁，Bitcoin 好中意打針㗎嘛，打勁啲㗎嘛，咁93,800係合理嘅跌落去。咁好簡單啦，已經 confirm 咗佢係跌㗎啦。Bitcoin，ETH 就更加係啦。咁依家
唉，唔使問下貴嘅真係依家呢度咧唯一嘅支持就係三千點有排跌，係啊，即係呢條線係咪咧中間可以係嘅，可能掂一掂下邊再上翻嚟咯，係啦，咁好核突㗎啦已經，咁呢啲唔係支持嚟㗎啦，唔夠力㗎，中間呢個凌空呢個位，咁我諗一路跌落去咯，咁你就 ETH 你都 put 得㗎啦，揾嘢即係揾機會，啲人回調咗先 put 啦，你回調咗先 put 你先有一手啊嘛，有個技術位係咪？即係佢嗱，如果你任何 put 嘅，你都唔應該上翻啲支巴嘅三七㗎啦。咁你 put 一定係上翻呢啲你就輸，總之佢回咗嘢你就再守咯。如果佢回高啲嘅，你就守呢一度咯，係啦。咁講晒咗所有嘢，咁黃金啦，黃金我就覺得唔好睇得太弱，因為如果真係有啲驚天地泣鬼神嘅嘢，避險可能真係會去佢度嘅。而佢呢度打緊個底啦，跌完之後橫行，呢度又橫行1:1到咗㗎啦。咁佢跌完之後咧，佢咁多隻腳都唔跌落去啦。我覺得睇下佢會唔會有啲轉勢啦。你睇翻1小時圖嘅細圖啦。如果佢點樣先可以買翻升咧？即係我覺得頭先呢個位佢暫時呢個位咧係有一定嘅支持嘅，係啦。咁要睇下佢有冇啲由撈一撈變做high 嘅 high 咁嘅嘢啦。嗱，依家嘅跌速係減慢㗎，呢度係啦。咁我諗3,900嗰個位係可以守一守嘅，係啦。咁但係你亦都要同時留意成個波段最大嘅618啦，係啦，佢都要回咗落嚟㗎啦。咁所以你問我咧，我覺得佢一定要有個真正嘅上升軌啦。如果要買翻上嘅嗱，依家有少少係咁啊。即係我諗佢依家短暫係會跟住呢個上升呢個通道咁樣行咯。但係咧有個唔靚就係，如果係上升通道，通常都係跌嘅，係啊。咁可能如果跌就跌多波3800㗎啦。即係呢啲形態我未看到佢會升翻上去，但係佢依家就應該喺呢個橫行嗰度碰撞緊。佢可能最終會咁樣高的假突破再跌翻落嚟咁咯，係啦。咁啊合理啦。如果所有嘢都跌，係啦。咁除非直至佢破到好高，如果佢升到呢度咧，係去到呢度一模一樣咧，你都要等佢係大型橫行，係啦，難玩㗎。所以，但係如果你買升嘅話，短暫即係你炒金嗰啲人咧，你依家呢啲位買守啲支針就好咯。係啊，嗱咁冇啦，嗱其實個topic 都唔係太長，但係都接近20分鐘。即係話俾你聽，個市轉差咯，所有嘢啲人都提款食糊咯。咁我哋等到個市場跌到一啲合理嘅位，又跌定咗，啲新聞好咗，我哋先至再買翻上咯。咁終極最好嘅賺錢方法，今日有朋友都講啦，buy the dip 咪最好咯，係咪？咁依家未係時機啦，係啦。咁睇咗咁耐圖都知啦。咁我覺得你可以休息下先嘅。如果你擔心，嗱啲 SOL 都核突啊，我覺得唔係好靚，亦都係成個上升形態破穿咗。所以我明好多 crypto 嘅人都喺度講，無論 YouTube 啊、Twitter 啊、所有 thread 啊，所有人都講熊市。其實我覺得我唔理佢係咪熊市先啦，之後覺得佢係暫停一個上升咯。咁所以其實都可以咁講嘅，因為最勁上至10月嗰個大跌咧，其實殺晒好多大戶，啲人死晒啊嘛，嗰啲炒嗰啲。咁 anyway 啦，啲股未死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再講下啦，嗱嚟緊啦，仲有啲咩earning 啦？應該今日就我睇過 Spotify 同埋 Shopify 都係唔好嘅。咁我講下啦，Uber 咧又睇下，其實全部都唔靚咯。全部都 gap down 嘅，跟住咧 shop 咯又係啦 ，Shopify 啦，跌翻落嚟啦，亦都係唔好啦。我冇睇佢成績啊已經，跟住 SPOT 啦，我睇幅圖已經覺得唔係咁好咯。係啦，咁但係依家今日係冇方向啊，我哋唔好今日做 trade，今日聽下嘢就算啦。
係啦，咁啊睇定晒嗰啲嘢先咯。咁呢段時間難玩㗎。咁其實點解又會跌咧？嗱，我都係講過少少，因為阿鮑威爾嗰個講，我12月唔減息嘅喎，唔一定，你唔好包有咩老馮咁樣喎。所以由之前由9成變到7成啦，但係我覺得最終咧佢都會減下嘅。咁其實最驚嘅就係而家呢段時間咧就要留意新聞咧。咦？呢個 Canada 點解咁樣嘅？你留意個 CPI 啊。不過其實依家減緊息，其實啲通脹仲有存在喺度㗎嘛，係咪？大家要留意嚟緊翻嚟留佢個通脹。如果又要減息，舊市通脹又高，咁大家就會又諗衰退嗰啲嘢，又會諗到好灰咧，壓個市落嚟㗎啦。咁我覺得好嘅，其實我覺得真正個市場我都解釋過啦，26年唔係咁差嘅，但係充斥住好多矛盾，可能26年一啲橫行高位橫行，最撚尾震盪完之後，再撚尾27年先升，都唔出奇，好似10年前咁樣咯。咁如果係咁26年係偏牛，但係唔係好賺錢，亦都唔係好跌。嗱，咁橫行如果你 swing trade 你要好短暫，如果唔係你好容易輸錢㗎。咁你可能27年先升。咁你要知道個市場環境啦。咁最後睇埋美金啦，好唔好啊？因為美金咧喺呢個位 consolidate 咁耐咧，開始有啲突破啊，有啲突破，即係企穩咗個跡象。係啊。咁我咪之前咪咁畫嘅，應該會咁嘅。係啊，我仲係咁諗啦嚇。咁呢度咧佢就掂翻去呢一個重要位啊。係啊，呢啲位啦。係啦，你睇下突唔突破到啦？突破到之後，下一關就係上邊103。咁所以呢段時間炒嗰啲咩UJ 啊、英鎊啊、歐羅嗰啲係跌啦，美金強勢翻。係啦，係咪你估唔到啊？減息都強勢，因為佢話唔會咁快減啊嘛。係啦，咁債嗰啲咧我就麻麻地啊，我係咪 TLT 嗰啲啊？我麻麻地，你諗下。好波動啊，升下跌啊，我諗長遠都係升嘅，係啦，但係我就冇 focus 咯。但係因為佢如果真係大力救市要減息有意外咧，佢都有發圍嘅。咁如果你真係買呢啲嘅，我覺得你都要死 keep 㗎啦。如果你89蚊要買，你雙底你都要等咯，即係爭5% 度啫嘛，係咪？你唔會跌10%啦，跌9蚊就10%啦。咁我覺得就要走咯。如果跌到呢啲我都會死等咯。咁或者等佢跌多少少，如果去到呢啲你咪又想買嘅，就搏佢爆煲嘅，你可以考慮啦。但係我唔會咯，因為我覺得89蚊升到100蚊都係得嗰10% 啫嘛，我冇乜興趣。一定有人有興趣有問嘅。咁 Netflix 都好差啊，我覺得嗱，呢幅圖唔靚啊。咁大家要小心，一個市開始回㗎啦，所有嘢都。咁我 in general 啦嗱，PLTR 咧，我覺得文係幾好嘅。其實 PLTR 成績好好㗎。今日 PLTR 我想講少少啦，俾多2分鐘我啦，23分鐘啦。佢個 CEO 好串啊，佢個所有分析都係廢嘅，都係唔識嘢嘅。咁佢哋嘅增長已經好勁啊！你冇得可能叫我咩每次都40% 增長，佢係啱嘅。其實佢長遠佢真係賺錢，佢賺到錢嘅。我而家睇好佢咯。咁我覺得牛市佢有機會係再升咯，係啦。不過當然啦，冇之前升得咁勁啦。咁我覺得佢條件又咁樣好嘅，不過佢個 CEO 講啲嘢好激烈，咁啲人依家個個都驚喎，去到咁高喎，係咪？我覺得個成績係啊 OK 嘅，係啊。咁當然啦，佢嘅增長又好勁，慢慢變到冇咁勁，都係勁。咁樣咯，係啦，咁你唔會有另外一隻蘋果咁樣年年都咁勁嘅，係咪？咁Nvidia 嗰啲我都唔會睇到好灰嘅，所以我希望佢跌到呢啲195啊180嗰啲，你值得再買上咯，係啦。咁但係講明啦，個市係橫行㗎啦已經，你係好短暫嘅 swing 先嘅。如果你係成日都高買又低俾人 fix 咗，就會撞一巴又一巴㗎啦。咁所以記住唔好喺呢啲高位買嘢。你考慮可以譬如啲最強勢股，你都可以喺中間啲位買嘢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大跌，我哋都會走嘅。如果唔係要坐貨，係咪？咁個關鍵就係咁咯，技術關鍵。好啦，咁 update 晒大家啦，好啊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